大家好，我係 Andy Wong 啊，歡迎翻嚟澳洲生活知識頻道啊！嗱，好多時候同朋友一講啊，你哋有冇買澳洲嘅股票啊？通常佢哋都會話有啊，都係買四大銀行㗎啦，反正佢哋四間都差唔多嘅啫。咁既然大家都好似有一個 common sense 喺澳洲嘅四大銀行啦，不如我哋今次就拎呢一個嚟做我哋 ASX 200指數系列嘅主題啦，就係講下市場究竟而家係點樣去睇澳洲呢四大銀行嘅呢？咁我重點嘅唔係淨係話想講俾大家聽緊佢哋有啲咩新聞，而係希望可以同大家一齊 go through 去有一啲框架去俾大家知道啊，原來四大銀行佢哋之間有啲乜嘢分別嘅呢？各自嘅賺錢模式又有啲咩唔同嘅呢？希望呢一個教學分享裏面呢，可以幫到大家㗎。同過往一樣，教學內容裏面冇任何嘅投資建議，但係建議就有一個，記得 subscribe 我哋個 YouTube channel，like 我哋條片同埋介紹俾朋友仔啦。好啦，咁首先如果我用一句話講晒呢，就係話四大銀行已經唔再係同一樣嘢啦。其實市場啦，我哋會用一個金融嘅角度見到，其實佢哋會將佢哋分咗去一個我哋所講嘅矩陣啦。好似喺呢幅圖見到，就係話一邊向住右邊嘅時候，就係估值會係越嚟越高啦，係啦。咁而左邊呢，就係話俾大家聽，究竟佢哋嗰個增長啊或者轉型嘅能力啦。簡要而言，點解我哋會見到 CBA 好似嘅表現啦，或者俾人嘅感覺好似係個好王者呢？咁同樣地，佢亦會喺個價格或者個估值上面反映到佢係一個好高估值嘅公司，即係比較貴嘅。咁但係呢，係可能隨住因為佢係可能個質量又會比較好啲，而 NAB 啦就好似就係相對比較防守少少。咁而 ANZ 同 Westpac 呢啲呢，好似係喺度轉型緊。做緊一啲整合啊，或者啲簡化嘅路線嘅，我哋而家會同大家逐一拆解啊。咁首先我哋先講 Commonwealth Bank of Australia， 即係 CBA 啦。咁首先一講到 CBA， 我哋要知道就係房貸、零售客戶同埋科技嘅護城河，就係佢最主要嘅一啲核心優勢啦。咁房貸嘅市場佢個份額係夠大啦，零售嘅客源因為佢嘅名氣又好或者歷史又好，所以都比較穩定㗎。咁所以正因為有呢啲嘅背景呢，其實佢嘅生意嘅模式呢，相對佢係要量嚟多過佢嘅毛利㗎，亦即係話佢嘅量通常會係好大，但係可能佢喺個利差上面嘅業務未必係最高嗰間嚟嘅，但係市場點解會願意俾佢一個更加高嘅估值，即係一個比較貴啲嘅估值呢？最主要就係因為佢嘅數碼上面啦，即係我哋所講而家嘅 digital 嘅能力啦，係相對比較強嘅，投放就比較多，所以咧大家會覺得喺個客戶上面嗰個黏性咧係比較高嘅。呢啲都係可能係生態圈上面嘅優勢啦。咁所以我哋通常會話咧 CBA 係而家好似係最貴嗰隻啦。咁但係因為市場可能當佢係一個質素係可能暫時比較好啲嘅，即係相對高啲嘅公司，而唔係淨係望住一間傳統銀行嘅一個收息股啦。咁而 Westpac 啦，即係WBC 啦，咁佢最主要而家俾個市場嘅感覺就係佢做緊我哋所講嘅 simplification 啦，即係簡化，令到啦佢個喺個成本控制啊、資本回報啊係可以做得好啲嘅。咁我哋可以理解到啦，就係佢而家希望將個架構重整得更加簡化，改善佢嘅效率，嚟換取一個長期更加穩定嘅回報㗎。咁而市場而家呢刻就會睇究竟佢個成本控制係咪真係喺佢個 P&L 裏面可以反映到出嚟呢？咁同埋究竟佢嘅回購啊、派息啊呢啲政策係咪可以持續呢？咁呢啲都係令到大家對佢有冇一個吸引力嘅位置啦。
好啦，第三間咧就係 ANZ Group 啦，咁代號就係 ANZ 啦。咁佢最主要個特色啦，就係比較多啲係俾人嘅感覺係一個機構性嘅銀行，即係可能係 institution 嘅客戶係比較多嘅。咁同時啦，咁而家近年佢又有一個好大嘅舉動，就係同新 Corp 就喺度整合緊啦。咁即係話一邊喺度做一啲可能跨境啊機構客戶嘅規模啦，咁但係另一邊咧就佢要去俾大家見到點解佢要有新 Corp， 究竟會唔會有個協同效應？將來喺成本、客戶甚至可能喺銷售渠道上面係咪真係會有啲嘢幫助到啦？咁再加埋最近又有啲管理層嘅轉變啦，咁所以市場喺呢一刻其實睇緊 ANZ 咧，就係話究竟整合期裏面有冇會唔會拖累咗佢一啲短期嘅盈利咧？定係而家真係開始有啲嘢已經初步見到佢發酵到一啲改善嘅咯喎。嗱，咁所以啦，可能將來如果佢再真係有啲更加明顯真係落實成功嘅一啲轉變咧，可能成個估值啊係有個更加大嘅 re-rating 嘅空間嘅喎。好啦，咁第四間就係 National Australia Bank 啦，就係 NAB 啦。咁其實咧，佢最主要嘅業務可能大家就會見到係做一啲SME，即係小型公司啊，同埋一啲商業貸款係佢哋為最主要嘅核心業務嚟嘅。咁即係話，當一啲利率高企嘅時候啦，咁商業貸款個風險咧就同埋個回報咧都會比較敏感嘅。所以好多時候市場就會睇住究竟佢個息差，即係我哋所講嘅 NIM 啦，會唔會睇得即係緊守啲啦？啲壞帳又會唔會突然間飆升啦？呢啲就係市場會對於 NAB 對於嘅即係相對其他銀行睇嘅位，其實係有啲唔同㗎。咁當然啦，仲有正因為佢哋即係都有少少轉型去着重多啲即係可能係個 property loan 啊，令同埋佢哋個 relationship 上面嗰個關係上面嗰個做法啦。咁所以希望喺呢一個位置咧，其實佢哋可能相對就會即係叫做由商業帶落去甚至一啲個人嘅層面，或者叫 SME 嘅層面，可能會帶出另一個護城河嘅出嚟㗎。咁講完四間銀行嘅其實原來佢哋啲業務都有幾唔同㗎喎。咁但係啦，咁實際上佢哋喺邊度賺錢又有冇好唔同呢？咁其實可想而知，但因為大家個背景都有分別啦。其實我哋會見到，例如 CBA 啊，佢哋可能就會係做零售房貸嗰邊係會比較偏重啲啦。咁但係 NAB 嗰邊就會係商業貸款係多啲啦。咁而 ANZ 啊、Westpac 啊，咁因為就而家就會係睇一啲轉型上面啦。咁但係就其實都會睇到係可能係啲機構上面嗰啲情況啦，係喺度會有個改變去追逐一啲效率上面嘅優化咯。咁而喺到銀行，因為其實無論究竟你係個人層面定機構商業層面，其實好多時候我哋都係喺澳洲都會在所難免係有牽涉到一啲房貸啊或者商業貸款㗎。咁所以其實我哋呢一個表裏面咧都會見到，雖然話就話大家買緊銀行股，但係某一種程度嚟講，我哋都可以話呢一啲銀行都會就住例如好似 CBA 同 Westpac 就會係同個房貸上面對佢嗰個即係嗰個市場份額個比重係會比較高啲嘅，係啦，咁就會即係話可能對於住宅市場啊、消費信心啊，可能對佢哋嚟講就會多啲影響啦。嗱，咁但係調翻轉啦，去到商業嘅借貸貸款多啲去 NAB 咁樣咧，咁可能大家就會睇多啲經濟嘅前景啊、企業上面嗰個盈利嘅情況啊，甚至可能加減息嗰個信用個週期對於成個商業個情景個前景嘅樂唔樂觀啊，咁呢一啲咧就會我哋其實各自喺唔同銀行嘅表現裏面咧，其實可能個市場上面都會喺度反映㗎噃。咁所以簡要而言，如果我哋而家去睇市場睇緊呢四間銀行嘅情況咧，咁第一啦就係例如 NAB 啦，就係話上司去做少少改革，就係唔再用太多 broker，佢哋會想 bypass 咗佢，要降低可以即係獲
利嘅情況啦，即係獲得佢嘅客戶嘅方式嘅成本會減低啦，盡量去靠自己成為咗一個渠道啦。咁而另外啦 ，ANZ 我估相信最主要大家就係要睇究竟佢同新 Corp 個整合啦，同埋佢哋內部啦，成個 management 上面究竟而家會有啲咩大嘅協同效應啊，或者個 efficiency 會唔會有啲提高啦？好啦，咁而 CBA 啦，咁我相信因為佢好多嘢都牽涉裡面啦。如果真係要繼續令到佢個估值係可以繼續 keep 住有個比較高嘅位置咧，可能市場上面就要睇多啲，就係喺個即係嗰個科技上面啦。究竟係咪可以繼續有好大嘅護城河喺度啦？究竟佢嘅投放同應用，甚至嚟緊講緊 AI 嘅情況，究竟佢係會係受惠者啊，定係原來佢會受累者咧？可能呢啲都會被市場去睇啦。咁 Westpac 我相信市場而家就係睇究竟佢哋有冇可能就係降低成本、提高回報效率呢一個嘅情景啦。咁所以啦，如果我哋就咁睇到呢度而家個市場嘅睇住呢4間銀行嘅唔同嘅分別啦，其實都可以感受到一點，就係話銀行股我哋好多時候聽新聞報導啊，或者聽一啲唔同嘅訪問，大家就成日都係睇息差，但係其實可能係短期就睇息差，長期呢其實都係睇返各自銀行佢哋嘅企業模式啦、效率啦，究竟邊一間係可以做得更加快、更加做到佢哋要有嘅特色，咁樣可能個估值咧就會更加硬淨啦。而通常我哋講到銀行股，好多時候大家傳統上最關心嘅就係講收息啦，就係佢哋講緊個息率啦。咁所以咧，我都喺度擺咗究竟佢哋4大銀行呢一啲預測股息率啦，過去5年嘅一啲走勢。咁其實最高峰嘅時候就係喺23年啦。咁嗱，我哋會見到無論紫色嘅線啦，即係 ANZ 啦，咁或者橙色嘅就係Westpac 啦，咁白色嘅就係 NAB 啦。整體嚟講，3間個預測嗰個股息率咧，都係高過 CBA 嘅。咁我相信其中一個原因就好似頭先提到，市場係睇 CBA 係有少少科技層面嘅情況，即係個增長係會比較高啲嘅。咁所以啦，可能就會見到相對個股息係低過其他。而另外一點啦，正因為可能係個減息嘅週期啦，或者佢利率見咗頂嘅週期啦，再加埋因為個股價都升唔少啦，所以其實過去呢2年啦，整體嚟講4間銀行個股息率咧都係走低嘅，係啦。咁所以啦，我哋要理解一點就係嗱，股息率對於收息股當然係重要，但係股息高亦唔代表一定係最底，股息低咗亦唔代表佢哋一定係差，因為其實都會反映緊究竟市場對佢哋嘅盈利增長有冇信心啦，睇緊究竟佢哋嘅即係信用週期啊、壞帳啊、監管啊，即係類似呢啲風險上面嘅日價，市場又會點樣去睇呢？所以我會覺得啦股息率係一個攞嚟做參考嘅起點，但係呢就絕對唔係一個做抉擇嘅最終決定啦。可能聽到呢一度，發覺原來4大銀行個策略有咁唔同，個股息率原來可能今時今日已經冇自己心目中咁高㗎啦。咁係時候可能都要諗一諗，係咪一定要成日 time 住個 market 呢？定係原來你會有一啲自己啱用自己嘅好方法呢？就好似我哋自己就會中意用一啲澳洲嘅高息股嘅策略，好似白色呢條線，不但用佢哋嗰個方法，用一個長時間嚟計，原來會跑贏大市之餘啦，咁甚至可能近期都會更加早見咗頂㗎啦。我希望喺呢一個角度俾大家明白到點解我哋成日都話要揾自己啱自己嘅一啲好方法，令到時間可以成為你投資路上面嘅好朋友啦。而
而且如果大家會覺得，我想透過一啲期權嘅方法去令到自己增長更加多唔同嘅知識或者一啲機遇嘅話呢，大家可以同我去預約一個見面喺樓下邊呢一個連結，大家傾一傾下偈，咁我就可以將呢個 Tiger Securities 嘅 Options Handbook， 即係期權嘅一啲教學手冊呢，就可以同你哋分享啦。所以啦，其實以前可能大家真係覺得四大銀行係冇乜分別㗎，但係我希望透過今集，就大家會見到原來我哋所講嘅澳洲四大銀行，其實四大銀行真係已經有好多唔同嘅分別啦。其實金融市場就係咁樣㗎啦，同個世界一樣，都係不斷有個好明顯嘅變遷。而家我哋要面對嘅就係 AI 嘅一個變化，我哋反而要更加識得去利用投資嘅角度去應對可能將來一啲 AI 所帶嚟嘅一啲收入上面嘅風險㗎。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一啲嘅教學系列呢，希望你哋會點讚啦，或者你哋留言分享下你哋嘅一啲睇法，或者你哋嘅經驗。仲有，如果你哋有啲咩題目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或者 PM 話俾我聽。咁喺等我之後嘅一啲教學分享裏面呢，再作出一啲分享啦。好啦，咁今日嘅教學內容到呢一度先，多謝晒大家。